我好鍾意釣真鯛，壁鯛係，因為佢真係好型。哇！沙拿大雕，大雕，呢條搶食嘅。食米仔嘅咩？芝麻班第一次見。係啊。大狗。紅鴨嚟啊！紅鴨嚟，擺到明㗎啦呢一條。班嚟㗎可能。舉上嚟啦，幾大條啫！目標魚啊，目標魚啊！哇，成日咁大力！呢條仆埋啦。班哇，黃釘啊！黃釘，黃釘，我呢條先係石釘。黃釘啊！見唔見到條尾有黃色㗎？俾條黃釘我。你食上條勾咁，抵死。喂，其實冇乜分別啫，不過其實有分別。抌。
一定唔會話鬧機嘅。哇！呢條應該上年嘅貨，不過未走。哇！我聽到佢嗰個啪啪啪啪聲啊，已經知係咩啦。咪細條，唔係食嘅，食口嘅，食咗跟住剔咗條皮啫，食咗啊，勾住咗嘅。會有真相啊！喂，勾嘴皮喎，技術 OK 喎。大力啲，唔使芝麻班，我話嘅。我扯邊個條魚絲啊？假醬芝麻班。咩啊？細輪咩啊？大驚小怪。魚毛一條，呢隻蝦咁大，條魚咁鬼細。黃吉，喂，咩嚟㗎？嚇！哇！未見過呢啲魚，我都未見過。又係輪，好，一流一條，冇啊！條翻口嘅魚啊！死傻魚翻口，抵死啊！呢個位臭，會魚嚟㗎。咁鬆背嘅就啱啱。哇！一條魚仔，正。老點。